大家好啊！我今日諗住去呢個大家樂食午餐啊，食呢個係冬瓜粒魚湯飯。呢個就係窯燒雞髀冬瓜粒魚湯飯，52蚊，配埋茶同埋咖啡嘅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喺大家樂啊食午餐啊，食呢個窯燒雞髀冬瓜粒嘅魚湯飯啊，呢個52，再加埋配埋一杯係熱檸檬茶嘅。係嗰度講到嚟好香嗰隻雞髀。嗱，我哋睇下嗰個冬瓜湯飯有啲咩料啊？裏邊有瘦肉粒啦、紅蘿蔔粒、冬瓜粒、冬菇粒，都好多喎都。有芫茜，同埋啲湯頭都試過咧，好好味，好入味，好飲啊啲湯。嗱，呢碗係飯嚟嘅係。隻雞髀都算幾大隻㗎都，同埋啲肉都幾滑嘅 ，OK 嘅。大家好啊！如果你喜歡呢條片嘅話，請免費訂閱、俾 like 同埋留言啊！同埋如果有時間嘅話，就睇埋廣告啊！唔該晒。咁好啦，咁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